Yo man what's up？我係尤敏啊，我終於嚟找數啊！找呢個5000 subscribers Q&A， 我諗而家已經唔係5000咯，而家應該5000幾啦。而家先嚟找數，會唔會太遲啊？不過遲到好過冇到，所以我哋嚟啦。YouTube 對你嚟講算係啲咩呢？等我諗下先。我覺得 YouTube 對我嚟講算係一個表達自己嘅地方或者平台啦，即係不論係表演又好，因為我自己係會有啲跳舞或者唱歌嘅 cover 係未出嘅，咁都算係一種表演嘅方式啦，又或者同大家溝通嘅平台啦，即係識咗大家咁樣同大家做朋友。你覺得觀眾對你嚟講係啲乜？觀眾對我嚟講就係朋友咯。我個人係比較 no life 嘅，即係我係冇乜生活圈子咯，可以講係一個宅女啦，即係成日留喺屋企打機嗰啲啦。咁我覺得 YouTube 嘅觀眾就係我個朋友咯。我無聊就揾你哋吹水，所以我覆你哋都覆得幾密㗎，我覺得。我好痕啊個鼻，呢間房咩事？好多塵定點啊！係啲咩令到你踏上做 YouTuber 嘅路呢？其實我不嬲都想做 YouTuber 㗎啦，即係我本身係一個表演欲比較強嘅人啦。但係我又覺得以前會覺得我又咩都唔識，我唔識剪片啊，又唔識拍片，又冇器材俾我做喎。咁我就會覺得，算啦，都唔輪到我㗎啦。唔知喺節目講開咩，我就話其實我都有諗過做 YouTuber 㗎喎，咁樣啦。跟住啲人就咁你諗咗就要去做啦，即係你唔好淨係得個諗字，因為我成日都係咁嘅，我成日都係要人哋推我一把，我先會去做嘅人嚟嘅，所以我覺得開頭係即係冇呢個時地人，即係冇呢個機緣，冇呢個緣分去做咯。咁而家有人 push 我，即係話你去做啦，你得㗎，咁樣我就選擇咗去試下做呢個 YouTuber 啦。點解你咁中意戴帽？其實我好似之前喺其他片已經講過啦，因為我真係好憎整頭髮或者遮頭嗰啲嘢，我覺得你一瞓醒個頭髮好亂咁樣，你戴帽就可以出得街㗎啦。同埋基本上跳舞嘅人都幾中意戴帽下，Yo 啲嘛 hip hop，you know？你平時除咗打 LOL，仲有咩興趣㗎？好似我頭先咁講啦，我中意唱歌跳舞咯。中意串下人咁樣，拗水吹啊，中意。會唔會玩 COC，即係部落衝突？我暫時覺得嗰個遊戲唔係好吸引到我玩，即係我玩唔玩一個遊戲係好睇佢嘅公仔吸唔吸引我。多啲 3D 啊，多啲視覺衝擊嘅嘢係啱我玩啲嘅咯。所以我暫時未覺得嗰個係吸引到我玩嘅。點解 LOL 唔玩台服要玩美服？因為我自己係唔識打中文嘅，咁我覺得冇得同人溝通係好難嘅事咯。即係我中意打英文串下人啊，即係我打英文字快啲啊嘛，起碼。唔係，其實我識打中文嘅，我識打九方嘅，但係九方好似要，因為我試過啦，好似要開咗個 window mode 先至可以打字，因為要望住嗰個九方啊嘛。咁係咯，咁就細咗啦個畫面，同埋打得慢啦，我打英文字係打得快啲啦，同埋我多朋友玩美服嘅，係啦，就係咁。咁其實好啦，又有第二個問題咯喎，就係話咁你會唔會玩台服咧？咁其實我台服已經開咗 account 噶啦，但係唔知10 level 都冇咁咯。但係你哋俾啲時間我升下 level，可能就會同大家玩下啦。幾時出嚟見一見我哋呢班觀眾啊？等我紅啲嘅時候，而家出嚟見啲人會話邊個遊民啊？我不知道你是誰咁樣，會唔會？我覺得有機會嘅，可能基本上我都會整下啲咩節目，話咩喺網吧見咁樣，喺網吧一齊打機咁樣，大家會唔會有興趣咧？如果有興趣，不如你話俾我聽啊，等我諗下。其實你幾歲？其實我今年18歲，我真係覺得會有人信㗎。唔係，其實我已經2字頭，但我唔會講幾多歲咯。如果你有睇《5個一夜情》嘅話，你就會知道我幾多歲。所以你哋要睇《5個一夜情》。點解你可以咁靚？
多謝，我都知噶啦，你真係好有 taste 啊！你幾高？我係158cm，唔知點解啲人好似成日睇我啲相咧，就話以為我係好高咯。跟住今日喺節目度都有講啦，我話我自己158cm嘅時候，唔知有人話，我以為你165cm 添咁樣啦。同埋好多人其實我知好多人就話，睇你 Instagram 啲相，我以為你真係高噶喎。哇唔得，點解咧？我明明係矮個，點解我覺得我高？應該係我膊頭橫啦，因為我係嗰啲外國人身形嚟噶，所以我影相嗰陣時咧就更加橫。咁橫得嚟，啲人就會以為我好高咯。其實我係矮嘅。尤敏係唔係全名？唔係全名。咁點解會叫尤敏？因為我真名係尤咩敏咯，尤 X 敏，所以我就唔要咗中間嗰字，跟住就叫尤敏。加上尤敏好似易記少少咯，如果全名又有啲難記咧。而家尤敏即係我成日都話游水好敏捷嗰個咯。哇唔得我鼻，真係好痕。對唔住要大家睇我擤鼻。係咪好容易喊呢？我覺得我以前係好難喊嘅人嚟㗎。我以前係自己一個可能喺間房度咁先會喊啦。但我近期我覺得我自己勁咗咯，即係喊係容易喊咗。即係我條街度，即係對住出面其他人，有其他人在場嘅地方，我都喊得出㗎。但係我唔會開心到喊咯，我個人係唔會識哇收到禮物啊，跟住喊咧，有啲人係咁噶嘛，但係我係唔會咯，即係我唔會感動到喊，但係我會傷心到喊咯，係啦，咁叫唔叫容易喊咧？好見仁見智啫，我唔知喎，咁女仔係易喊啲嘅喎，我應該叫易喊啦，我住邊？我係唔會公開我住邊嘅。你撞到我撞到我，撞唔到我撞唔到我，其實而家都幾多人撞到我㗎。尤敏來年有咩計劃？希望 YouTube 多啲 subscribers，希望 fan page 多啲 like，希望少啲 dislike，希望大家都知尤敏係邊個等等啦。Zero 型啲定係力蘇型啲？喂，呢個咩問題嚟㗎？首先未必係個個都知道 Zero 係邊個，未必個個都係知道力蘇係邊個。咁 Zero 就係成日喺我 YouTube 片出現嘅人啦。跟住啲人成日都話我同佢拍拖啦，我就話呢個世界唔係男定係女㗎啦。咁唔代表我係同佢拍緊拖㗎。咁力蘇就係5個1嘅主持啦，就係台柱啦。咁我覺得力蘇型啲咯。可唔可以拍多啲唔係 LL 嘅 game 片？咁我而家已經開始咗拍緊呢啲手機遊戲㗎啦，咁應該解答到呢個問題啦。我而家開始拍緊手機遊戲咯。點解你咁似吳若希？其實我真係唔覺得自己似吳若希。我覺得話我似吳若希嘅人真係要見下我真人咯。我真人個樣係唔同上鏡㗎，唔知點解。可唔可以一齊打機？咁同嗰個可唔可以同網友聚下嗰個應該一樣啦。可能我第日真係會搞啲特別嘅活動，就係同你哋打機咁樣咯。可能啦，不過係我未諗好啦。尤敏有冇男朋友？我係冇男朋友㗎，唔好再問我係咪同 Zero 一齊啊？唔係啊，我冇男朋友㗎。尤敏中意咩類型嘅男仔？我成日都變過我中意嘅類型。唔知我細個嗰陣時好中意嗰啲好瘦好白嘅男仔，即係嗰啲花美男嗰種啦，日本仔嗰啲啦。跟住我大個啲就中意冇乜話特別中意咩喎，真係。但我由頭到尾都中意高嘅，我成日都中意揀啲180以上嘅男仔。但係我覺得可能我而家越嚟越大個咧，我就覺得唔會局限喺自己中意嗰一 type 入邊咯。幾時生日？我係3月20號生日，記住送禮物俾我咯喎！哇，呢個網友真係好多問題喎！哇，佢係問電話幾號，鞋着幾多號，着細碼定加細碼，中意食咩零食，中意咩牌子，中意邊區買衫，好多問題啊！着幾多號鞋啊？唔知35、36咯，唔定嘅喎，咩牌子都唔一樣嘅喎。拍過幾多次拖？
我頭先講咗20幾歲啦，20幾歲我拍咗6次拖啦，好似係咪咧？我好似冇認真數喎。放假中意出街定宅女？喂，我好明顯就係一個宅女啦，頭先已經講咗，我係一個獨嚟噶嘛，所以我係中意留喺屋企啊。即係 even 我拍緊拖嘅時候，其實我都係中意長期同男朋友喺屋企，咁我就開心啦。聖誕節去咗邊間網吧？哇！佢哋而家都有一段時間咯，真係要諗下喎。聖誕節係咪我就係撞到一位網友嗰日呢？因為我記得嗰排我都我嗰排都有落網吧，我唔記得邊日係聖誕節定係倒數啊！記得啦，記得啦！聖誕節嗰日好似就係有網友揾我影相嗰一日啊，見到我，好似係旺角陽光啊，好似係，除非唔係。你細個中意靚仔，大個中意有錢仔，係咪呢？我未去到中意有錢仔嗰個地步咯。我覺得人即係女人越嚟越大呢，即係會揀個有錢人結婚啊，或者點啊。但我仲未去到嗰個地步嘅。我之前嘅男朋友都唔係有錢嘅。呢個社會係咁噶啦，個個女人都係中意有錢仔啦。跟住我就會我偏唔中意有錢仔啊，吹咩咁樣？同埋我覺得而家係去到一個唔係睇你靚唔靚仔，唔係睇你有唔有錢咯。總之覺得係有緣嘅，啱 feel 嘅，同佢一齊開心嘅，咩都唔使顧慮嘅，咁可能我係咁樣揀咯。唔知㗎，都未出現呢個人，出現咗講真，出現咗佢冇錢你都同佢一齊㗎啦。跟住出現咗，可能佢又真係有錢呢。最想同邊個 YouTuber 合作？我好似冇話想同邊個 YouTuber 合作，即係我自己係中意睇外國嗰啲嘅。跟住外國有一隊 crew 叫做 JK Crew 啦，唔知大家知唔知道？咁佢哋有好多嘢，咩 JK Party，咩叫 JK？佢係 Just Kidding 啊，Just Kidding Party，Just Kidding News，Just Kidding Films。即係佢哋好多呢啲唔同嘅系列啦，但係我好中意呢隊 crew 咯，因為佢哋講嘢真係好好笑，同埋佢哋即係可能外國人啦、香港人唔可以啦，即係佢哋成日每一句都有粗口嘅，即係成日都每句都有 F 字頭啊、S 字頭啊嗰啲，好好笑啊！但係佢哋講得，因為外國人成日都係咁啦，好閒嘅啫嘛，講粗口係即係好似一個助語詞咁樣啊，唔同香港嗰啲幾多字幾多字嗰啲咧就好難聽嘅。我真係好中意呢隊 crew 咯，所以哇〜如果有得同佢哋合作都幾開心。咁我諗我已經答晒你哋所有嘅問題啦。如果我有漏咗嘅話，咁你哋就喺 comment 嗰度講翻啦，就話又問漏咗我嗰條咩咩咩問題，或者你哋諗到新嘅問題都可以喺 comment 嗰度話俾我知，喺 comment 嗰度問我嘅。咁喺下一條片我再答你哋啦。下一條片都唔知幾時㗎，可能有排先到1萬，但係又可能我未到1萬就開第二個 Q&A 咧。記住問多啲問題啦，跟住 like and subscribe，同埋唔該 share 多啲我個片啦，同多啲其他人講話有尤文呢個人存在，咁我就可以成功咁樣達到我2016年嘅目標啦。